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UD759 Studio，今日我就介紹 ATEE 啦。嗰啲舊嘅觀眾都會知道咧，我講過10訂閱嗰陣時會出條 ATEE 嘅片，但係我一直都冇出到啦，今日就出。而家嚟到條片嘅最後啦，所以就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